敷完面膜唔使洗㗎，敷面膜一定要洗咗佢㗎。好多明星 artist 都係咁樣教嘅。我聽過喎，我平時敷完面膜都冇洗㗎喎，敷完面膜一定要洗咗佢。我平時就咁敷完都冇洗嘅。等陣你哋唔使拗，首先搞清楚你哋到底敷咗咩面膜先。有啲面膜敷完係要洗㗎。有啲面膜敷完係真係唔使洗㗎。嗱，如果好似係一啲塗搽或者清潔面膜咧，你敷之前係冇搽護膚品㗎，敷完之後係要洗咗佢㗎。但係如果你敷嘅係一片片營養面膜，無論係紙張或者係凝膠片狀，其實敷之前咧你都會搽咗爽膚水啊、基底液啊、安瓶啊、精華呢啲大量營養先敷嘅。敷完之後係唔需要洗㗎。如果你走去洗咗佢，咪等於食完嘢扣喉一樣咯，吸收唔到營養，仲傷咗皮膚添啊！你呢有冇試過敷完營養面膜走去洗面啊？如果你覺得敷完啲面膜之後呢黐立立好唔舒服呢，最大嘅原因係因為你皮膚唔識吸收啊。正確嘅方法係應該打開皮膚吸收層，同埋要挑選一款適合你皮膚狀態滋潤度嘅面膜。唔知咩方法可以打開皮膚吸收層？留言我即刻 send 個方法俾你。